咁啊，第二樣介紹產品呢支髮尾油，一開始覺得咧，我個手感咧個感覺上咧，佢相對地係會比起其他啲造型油咧係會稀身少少嘅，即係冇咁結身。係啊。咁一個好處係啲咩咧？變咗係可能你嗰個落嘅分量唔需要話真係好多，又或者係好容易會落得夠平均。因為其實落 product 你最慘係落得唔平均嘅話咧，咁就好容易會一笪笪啦。係。咁即係如果你要去做一啲譬如啲好日系嘅發束感嘅髮型啊、濕髮嘅效果啊，咁其實我覺得呢支油都 OK 嘅。咁而廠方咧亦都聲稱咧，咁呢支油咧係好適合香港嘅潮濕天氣。咁嚟緊回南天啦，咁可以真係試下佢到底係咪真係咁好咧，或者係好似廠方咁樣講嘅，冇咁容易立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咁到時去到回南天嘅時候再實測一次。仲有一樣嘢，因為其實咧，我用親髮尾油嗰啲，如果佢嗰啲香味太重嗰啲咧，我會鼻敏感。佢個味唔係好濃。係啊，花香味。係啦，花香。所以用完之後鼻敏感都冇乜。咁緊要啊？係啊。但係我覺得有樣嘢咧，我覺得可以係講下嘅。咁啊，一樣冇咁好嘅一樣嘢啦，我自己覺得啦。咁係其實係個包裝上啦。咁其實佢呢個泵咧係會比較難撳少少嘅。係啦，要用少少力。咁一撳落去咧，咁佢嗰個擠出嚟嗰個衝力都幾勁。係啦，咁會彈到周圍都係。咁呢一方面就要小心一下。